Hello，大家好，黃小姐今日嚟帶大家睇一套毛坯單位，最重要係呢種單位，我哋一層樓淨係得一套咁樣嘅戶型，所以係屬於非常之少嘅呢種單位。當時咧業主就係因為哇呢個景觀夠晒闊落。夠晒壯觀啦！早上可以睇埋日出，我哋前面嘅呢個正山景，仲有我哋嘅呢個海灣大橋嘅景觀嚇。咁當然啦，呢種景觀咧就唔係人人都可以欣賞得嚟嘅，但係我哋咁樣去睇咧，就真係非常之靚仔嘅一個景觀啦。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亦都係佢嘅亮點之一嚇。嗱，呢個位置咧，佢係專門可以擺一個我哋嘅。叫做係沙灘凳啦，或者你擺一個細嘅咖啡機、咖啡台喺呢度，睇住個日出，飲住個咖啡都完全冇問題嘅。跟住我哋成個東部灣嘅景觀，佢係可以盡收眼底嘅。嗱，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呢個遊艇碼頭啊，呢啲佢全部可以望齊晒嘅。我哋單層一樓嘅呢一個露台，佢嘅長度都已經去到咗8.6米啦，所以係非常非常之長嘅。仲要佢2層仲有一個露台。咁當然啦，我哋呢邊嘅話咧，佢係真正嘅複式單位。有啲業主嘅話咧，佢會將我哋現時呢個位置都搭翻出嚟嘅。咁就睇翻你自己覺得有冇必要嚇。因為你搭樓板嘅話咧，係一個唔少嘅成本嚟嘅。咁我哋成套單位咧，佢係一套199平方嘅複式單位。咁佢中間呢度嘅話咧，係做咗個比較大氣嘅一個大客廳啦。咁佢成個樓底嘅話咧，都已經去到差唔多6米嘅呢個高度啦。真正嘅複式單位，即係你上到2層，唔需要話似我哋市面上睇到啲複式可能要踎住先可以上去嘅。我哋呢啲係直接企到上去嘅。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咁其實毛坯冇乜嘢好介紹嘅，最重要就係佢呢個單位嘅話咧，你上下咁樣，如果一改造出嚟係可以做到最多可以開發到6個房間嘅。嗱，我哋先嚟睇睇入戶呢個位置，因為我哋呢個樓盤咧，核心海角1號咧，佢就只能夠用電，佢係唔可以用氣嘅，所以後期佢嘅呢個廚房啊，你睇下需唔需要做到咁大？咁但係現時嘅話咧，我哋嘅廚房擺喺呢個位置，跟住我哋餐廳嘅話咧都可以做埋喺呢個位置，即係我哋嘅廚房、餐廳有油煙嘅位置，全部都做咗喺呢度。嗱，其實我哋食飯嘅位置咧，佢都係依然可以望到我哋嘅呢個遊艇碼頭啊。我哋嘅海灘啊、海景啊呢啲景觀全部都可以望到晒嘅。嗱，成個因為毛坯嘅話咧，佢嘅呢個想像空間就會比較多，改造空間可能性就會更加大嚇。譬如呢種樓梯，我哋現時都可以見到有啲業主嘅話咧，佢係直接喺裏邊改一個旋轉樓梯比較靚仔嘅。尤其是我哋有一個客就特別中意旋轉樓梯嗰個造型嚇。咁下邊嘅話咧，你如果有啲位置，我哋可以做翻個櫃拉直佢，跟住又可以有好大嘅呢個收納空間。咁我哋成個客廳嘅話咧，佢個會客空間就非常非常之多啦嚇。嗱，再嚟翻呢個位置咧，咁佢其實同我哋樓下嗰種大平層嘅戶型佈局幾乎係一樣嘅。嗱，呢度係我哋嘅叫做第一個房間啦嚇。咁佢樓上樓下係一樣嘅，正常都係朝東向嘅一個房間啦。跟住洗手間嘅話咧，佢都係有一個明窗嘅。後期你就可以根據翻自己嘅呢個實際使用需求去做翻個裝修去改造嚇。咁我哋嘅話咧，嚟呢套單位之前我哋其實都已經進行過報價嘅，針對我哋單層嘅呢個單位都有做咗一個報價嘅。譬如我哋單層做硬化嘅呢個裝修費用嘅話咧，即係計得好詳細嘅，係59,000幾嘅呢個銀碼一層嘅呢個硬裝嘅費用嚇。咁當然如果你可以 double 計2層嘅面積嘅話咧，佢可能59,000就計佢6萬，咁你計落嚟即係12萬咁啦嚇。咁如果係單做硬裝嘅部分係上下2層12萬嘅硬裝。咁當然如果你譬如我哋後期要將呢個位置搭出去做2層嘅呢個客廳，即係下邊一個會客廳，上邊一個影音廳，咁就呢個樓板嘅費用就可能再多少少銀碼啦嚇。咁嗱，我哋現時嘅話咧，上到嚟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可以做咩咧？可以做你嘅書房嚇。咁嗱，從呢個書房入翻嚟咧，我哋可以先睇到呢個位置先嚇。嗱，佢2層呢個房間咧，其實佢從樓下嗰個廚房嘅佈局差唔多，但係呢個房間嘅話咧，佢就相當於可以做一個套房啦，即係房間
廁所或者你嘅一個小型嘅衣帽間都係完全冇問題嘅。現時嘅話咧就睇到我哋嘅第3個房間啦嚇。咁我哋再嚟嗱，由呢個書房或者後期嚟嘅呢個2樓嘅影音廳，再嚟翻呢個位置。咁2樓嘅話咧，如果咁樣去改就係多一個廁所啦。咁呢個位置係一個我哋嘅廁所。跟住其實呢個位置咧，佢呢埲牆係可以打嘅。後期我哋可以將呢個房間嘅牆拍過嚟呢個位置，咁呢個房間咧就會大好多啦。嗱，咁我哋你譬如佢其實而家預留嘅呢個位置，呢埲牆都係比我哋大嘅，因為佢個窗台係去到嗰個位置嘅。每個房間佢都有非常之大嘅一個落地嘅飄窗。景觀嘅話咧係完全冇問題。咁呢個嘅話咧肯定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啦。咁樣我哋一睇落嚟嘅話咧，現時佢係有5個房間嘅。咁其實我哋最多係可以改到6個房間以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嗱，嚟翻2樓嘅呢個露台，2樓嘅露台嘅話咧就短些少啦，但係嘅話咧佢依然呢個弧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呢個即係屬於你自己主人房嘅一個私屬嘅呢個露台空間啦。咁我哋成套單位咧，我哋就已經全部睇晒啦，景觀OK 嘅 ，very good， 跟住一線嘅海景，而且當時咧業主買翻嚟呢啲單位都係屬於改善型，因為199平方，仲要係望到我哋成個呢邊內海嘅呢個海景景觀。咁成套單位嘅話咧，我哋就已經全部睇齊晒啦。嗱，上下硬裝部分嘅話咧，如果係唔計樓板唔計啲異形嘅呢啲造型嘅話咧，咁我哋單層嘅硬裝部分費用計落嚟嘅話咧，2層 double 啦就12萬左右。咁你如果譬如我哋如果要搭埋樓板咁可能都係多1-2萬蚊以上啦，就睇翻你自己想點樣去改造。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套單位佢嘅硬裝部分大約係15萬左右啦，係可以裝得非常之靚仔㗎啦。咁呢一套單位咧，原本其實你譬如佢之前一開始放盤出嚟咧，係要報到120幾萬，好似係咁現時嘅話咧，我哋呢個業主佢而家呢個價錢嘅話咧，係直接踩到底下，目前嘅話咧係報到係85萬嘅。咁我哋就可以攞得一套199平方嘅呢一套單位啦。嗱，先嚟計一計我哋呢一套單位嘅佢嘅呢個單價圍落係幾多下？85萬除199方，哇！佢如果咁樣計呢個毛坯嘅單價嘅話咧，佢計落嚟圍落係4200左右嘅。咁所以嘅話咧，都算係一套一線海景裏邊性價比非常之高嘅一套單位嚇。如果中意自己去改造，自己去裝修嘅，中意咁個大複式單位嘅話咧，咁就不妨留意一下我哋呢一套單位，亦都係目前唯一一套咁樣毛坯大積位放盤出嚟嘅。如果大家中意咁嘅單位，可以掃一掃視頻上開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聯繫到黃小姐嘅。咁今期呢集複式嘅單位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